Hi， Tony啊，嗱帶大家嚟到今日咧屯門嘅啟豐園，咁揾我哋發生咩事咧？嗱，今次咧就個案件都相當之嚴重嘅。咁事主揾我哋嘅時候咧，send 咗好多相俾我哋睇啦。咁啊，發現樓上嘅天花咧就流水嘅非常之嚴重，搞到個廳咧就有一個好嚴重嘅石屎剝落嘅情況。去到咧佢哋自己要做個網去罩住嗰啲叫石屎剝落嘅情形出嚟。咁佢哋同樓上都投訴咗好多次，管理處亦都同樓上講咗好多次，但係樓上點都唔合作，唯一淨係講一句：你揾到源頭，我咪整咯。咁所以佢今次揾咗我哋漏水專家，希望做個科學測試之後呢，揾到源頭，繼而就希望同樓上傾，盡快解決而家呢個咁嚴重嘅漏水問題。今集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Hello， 係楊生係咪？你好，歡迎hello。先有幾多人會冧？哦，即係你拆晒啲網啊嘛？係啊。係。哦，唔係。哇！漏咗幾耐啊？舊年8月開始冧。唉。舊年8月已經係咁。唔係，係開始呢度有啲水印，跟住就話滴水，埋邊呢一咁樣都唔刪佢個水標喎？你咁樣都唔刪佢水標？冇得喐佢。冇得喐佢添，管理處又唔喐佢。係啊，樓上係租咗俾人住嘅，咁佢住緊閂到水。刪到㗎，但係佢管理處唔肯刪㗎嘛。但係唔閂得佢食水㗎嘛？刪得，跟344刪得㗎。不過佢管理處驚俾人告啫嘛。但係你咁樣都唔刪佢啊？鹹水啦，定鹹水啦，唔使睇。外牆啊嘛，鹹水。係啊，佢係室內嗰啲水，即係係啊，鹹水啊，出邊外牆就肯定而家係外牆本身條鹹水喉走外牆嘅。幾時開始咁犀利嘅1個月前咯。10月冧呢度，10月之後？10月之後，話都半年咯喎。今日4月啦。係啊。半年都係咁樣定？而家滴多咗嘅，之前咧每日6公升度，6公升喎。而家咧係12、13公升。哦，咁10月13公升喎。係啊，最誇張係18。沖個涼3分鐘都係10公升嘅喎。水係咪上洗手間？唔係鎖咗啦，要管理處。咁點解唔識佢水仔？管理處唔識。唔識都係睇啩。水記都會識咯。你個水記都識得啦，你呢個程度。你都係要講個政府肯做啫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個政府肯做啫，而家個政府唔肯做啊嘛。但係有投訴過水務署嘅。水務署嚟嘅睇刪個即係睇個係半個鐘頭。係就唔喐嘅。咁咧佢攞水標喎，18公升水喎。幾時？我嗰陣唔係水務署嚟嘅時候咧，就6、7公升度啦。你仲自己整咗個網添喎？係啊，因為裏邊咧入門口位又係兩個都係，一入門口位有機會冧成石屎河。房有啊，過埋得滯啊！唔係個房頂都有啊。睇住啊，入去呢個冧落嚟啊！房頂 spalling 啫嗰啲。阿楊生，你諗住點啊？如果係做咗個報告之後，做到個報告就睇管理處，管理處就話咧會攞呢個報告咧，就同樓上講要即係叫佢整。但係點解？因為樓上就話你揾到邊度漏，我就整啦咁。咁我點揾邊度？點解唔最簡單食咗佢個水掣？佢曾經講過話會刪水掣試下嘅，但係結果係黑不了了之。咁其實我懷疑嘅拖時間嘅，又係拖嚟。唔係，但係呢個位真係好難，呢個真係傳唔到喎，大佬。真係傳唔到啊！呢個即係個個傳唔到啊！呢因為個平時嗰啲淨係廁所就話啫，但係佢係都唔整過，呢個真係用都用。呢度仲有一個啊！呢度仲有一個啊！你睇下上面。係我篤穿佢。我知啊，上面仲有一個啊，仲有一個大嘅呢度。呢度啊？誇張，第一個擺明水喉啦。係咯，呢個真係好明顯㗎咯喎。呢個係好少有唔使諗都知。你跳晒電掣㗎係嘛？跳晒電。冇跳到，未跳。但我唔敢跳嗰個免插蘇啦，同埋聽燈又唔敢用啦。但係管理處上嚟，佢跟住又會講咩咧？咁奇怪，唔通話俾你聽冇啦？咁咪叫我揾到情況。唉，但真係唔複雜喎，佢熄咗個水喉，
係啊，第一晚就得㗎咯。我希望佢停一停4個鐘就已經無水，因為試過㗎啦。但係管理處一樓上嗰度又唔成又要話自己停下，咁佢結果佢又其實真係夜晚睇個水錶，跳半夜3更，第3個鐘都搞掂㗎喎。算啦，但係冇辦法啦。點解即係都唔係都唔認，無謂搞到咁咯？驚點啊？入廁所嗰段爆咯，但係真係走啫。但係佢而家有亞隻天花啊嘛，佢應該係亞仔咯，亞隻天花頂翻過嚟頂咗一個過嚟㗎。咁唔使啦，咁咪上睇個水錶先啦。可唔可以麻煩開上面嘅水錶房？我都想睇下上面水錶。行地台啦已經。行地台啦。冇啦，如果行地台就完啦。但係唔係好喐嘅係真係，但係點解可以咁濕嘅？通常都係佢喐咗濕咗好耐嘅真係，佢應該係濕咗好耐。行地台啊！執下。我哋搞掂㗎啦，其實。哦，好啊。係啊，我哋搞掂咗。但係你俾10日時間我，咁我就出翻個報告俾你㗎。係。咁出報告嘅時候咧，我會電話同你解釋一次先嘅。哦。冇問題咧，我會俾個電子版，你可以直接 send 俾管理處就得 ，WhatsApp 嗰啲。哦。跟住我會寄2份紙本俾你。哦。咁你嗰份紙本你可以都俾1份紙本佢哋。哦。係啊。咁如果到時真係需要少一田債或者有關嘅法律諮詢，你可以隨時打俾我。哦，好啊。完全冇問題，因為我哋都識嗰啲 law 嗰啲都明。係。咁價錢有冇變到㗎？即係都嗰個。冇㗎，冇變㗎，仲唔會變，唔會，我係嗰個係萬八蚊就萬八蚊啦。我唔會因為你多咗少咗變㗎，唔會㗎，唔會㗎，唔會包晒㗎啦，包晒㗎啦，嗰數唔好擔心，我哋唔係啲唔係無良嘅嚇。好，咁咪等我哋消息啦，楊生。你使唔使幫手搞翻個網啊？唔使㗎，我一陣間我就會整翻起嘅。好，OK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大家都睇到啦。其實喺檢測嘅時候咧，當我哋第一入門啦，咁見到都已經差唔多6、7個水桶喺度。咁而個天花咧，其實頭先都講拆咗個成網陣。咁我哋做紅外線同濕度同微波嘅結果咧，嗱我而家講俾大家聽啦。紅外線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個廳漏水範圍咁嚴重同埋咁持續，亦都揾到一個非常大嘅不正常低溫帶。咁即係話翻俾大家聽，其實上面漏水嘅範圍非常之廣，去到個濕度咧，大部分都超過80㗎啦，有啲都好多都係99。咁去到微波啦，仲恐怖。其實咧已經去到咧，大部分都超過咗2.4，或者有啲去到已經8.8啊、9.9。嗱，順帶一提，其實點解成日都講個微波嘅數字係2.4以上呢？嗱，根據微波機嘅出廠額，2.4以上咧，其實根據個石屎嗰度咧，其實已經係產生咗漏水嘅原因㗎啦。如果真係要去考究竟個石屎嘅成分去到飽和點，即係我哋叫 saturation point， 其實個石屎應該大概係8.8。咁即係話，當嗰個我哋做個微波嘅指數有啲已經超過咗8.8嘅話咧，其實已經話翻俾佢聽，個石屎好似海綿咁吸飽咗水，已經係唔識再吸，只會嘔水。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呢個情況，或者見到我哋嘅檢測咧，大部分都超過咗2.4啦，亦都有好多都超過8.8。咁所以咧，當樓上仲係咁漏水嘅時候咧，個樓板已經唔會再吸，直接流落嚟。咁好啦，見到我哋最後個總結，即係話我哋成日都講邊個位置係樓上直接去落去樓下，其實一睇已經見到啦，超過咗70%嘅天花都已經係黑色嘅點點，即係話全部都係直上直落。咁即係有理由相信，應該都幾肯定，而家樓上係爆咗食水嘅水喉引致㗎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喺我哋檢測嘅時候，亦都有管理公司在場。其實管理公司講咗，其實樓上非常之唔合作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點解由開頭都講個客人揾到我哋遲咗，因為佢投訴咗食環啦，開唔到啦，做唔到，即係我哋叫佢哋嘅局限性之下，確定唔到源頭。去到今時今日嘅滲漏先揾到我哋咧，其實今日已經可以進行另一個，即係話進入下一步嘅階段，即係司法程序啦。嗱，今日講到係咁多，記得有咩漏水問題，千祈唔好等，記得揾我哋 Tap Pro。
拜拜。